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超短潛水集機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又講一個新嘅題目。咁之前都講到啦，就係我哋潛水三寶啦，就係 mask、fin 同埋 snorkel 啦。咁今次咧就真係講 fin 啦。咁咧唔會好複雜嘅，我哋咧盡量都簡單啲去講啦。咁先介紹咗咧就係一般常見嘅 fin 有咩嘅類型啦。咁大家咧會見到啦，其實喺畫面上面啦，我一開始就已經擺咗四種唔同嘅 fin 出嚟啦。咁然後我而家逐一種去每一種去佢再講啦。咁第一種你睇到啦，其實就係好傳統，好多人用嘅四線啦。咁呢一隻 fin 咧就係比較軟身嘅。咁同埋佢係一個 open heel 嘅，通常都係會着隻潛水 boot，咁然後再着個四線嘅。咁然後咧就係一對 jack fin，就係所謂嘅好好力嘅一對 fin，咁係比較硬身啲同埋重身啲，係偏沉嘅，通常都嚟講。咁然後再嚟啦，就係 dive right 嘅 XC fin，咁個名係叫蛙王啦，咁係真係好踢嘅，因為我自己都用緊。咁有啲朋友可能話呢對 fin 咧好大隻，都有啲重咁，但係實際上呢對 fin 咧嗰個軟硬度係適中嘅，唔會好似 jack fin 咁樣好硬啦，咁亦都唔會咁沉啦，咁亦都有佢嘅佢嘅柔軟度啦，咁所以其實呢個係比較適中嘅 fin。咁再嚟啦就係自由潛水嘅 fin 就比較長嘅 braid，即係嗰個泡比較大啲，比較長啲啊。咁就課自由潛水咧，咁就係非常之適合嘅。咁比較慳力啦，同埋比較係好踢嘅。咁今日就去到呢度，咁下次咧再講多少少。咁歡迎大家繼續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啦。咁繼續 YouTube、Facebook 同埋 IG 都會出片嘅，多謝大家。